隊咁慢，你使咩隊埋啊？好多謝，多謝兩位，多謝兩位呢隻歌精彩咯！上一首唱嗰啲即係原唱唱嗰啲係情侶檔唱噶嘛，你仲笑場咗喎！我太入戲啊！佢隊咩隊咁慢？你使咩隊埋啊？叫我埋你。塊面啫，因為導演話要肉緊啲互動啊。哦，咁你頭先都好緊下啦，係嘛？係塊面啫，都係塊面啫。頭先佢帶嚟咗一首好經典嘅歌啦。咁啊，呢個時候我都問下魚蛋喎。我都知道你係其實都同我一樣啦，即係都係喺星海呢個嘅學習啦、畢業啦咁樣樣。咁其實咧，魚蛋咧亦都係一步一步咁樣慢慢咁樣走過嚟。咁亦都經歷過好多嘅唔同嘅一啲嘅可能有挫折啦。咁亦都有好多嘅掌聲啦，走落嚟真係好唔容易嘅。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喺你嘅呢個嘅過程裏邊，應該都係有高有低嘅時候啦。我以為你直接問我唱咩歌。係啊。其實我今日帶嚟嘅呢一首歌咧，其實係高山低谷嘅。咁點解我要揀呢一首歌咧？因為佢呢首歌係俾好多人認為佢係人生嘅高低起伏嘅共鳴曲啦。咁我覺得我都係其中一個共鳴者嚟嘅。我都有試過好低谷嘅時候，一樣啦，都係睇住個銀行卡嘅10位數、個位數咁樣過日子。因為你好啦，我從來都冇有數嘅。係咩？咁就好噶啦。生活啊嘛，柴米油鹽係咯。咁問題，我覺得我好在邊度呢？我係有夢想同埋目標一個人嚟嘅。所以咧，我想藉住呢個節目啦，同埋呢隻咪啦，將呢一份未到終點亦未見恩典嘅呢一份堅持，送俾喺黑暗之中前行嘅我哋。我覺得我哋可以一齊走到嗰一日。有光明嘅嗰一日。咁我亦都希望可以同你見證呢一個你嘅繼續嘅成長啦。咁同埋我哋亦都希望我哋嘅節目都越嚟越蓬勃啦，係嘛？越嚟越好。多謝你哋嘅支持，多謝節目都數啊，銀行卡啲數啊。係加啲送啊。好。